我試下咁跑一圈要幾耐啊？四字頭究竟要買珠海嘅大平層好啊，定係話買珠海嘅大別墅好呢？咁我呢期好多業主都揾我話有冇啲別墅介紹啊？又要啲蘇州園林嘅風格啦，亦都要啲現代化嘅設計啦。咁我今日就帶大家睇下呢個珠海依家目前最 hit 嘅華發苑子別墅，走！我依家咧就喺呢個雙拼別墅嘅2樓，咁其實喺呢度望落去咧，呢個中空廳咧足有6米高嘅，咁下面我又唔影啦，點解咧？因為呢一棟別墅嘅 point 咧唔係喺1樓，而係喺地下室。走，呢個地下室咧都有一個挑高嘅中空廳喺度，咁依家上到呢一層咧，其實係屬於 B1，即係負1層，下面仲有一層要負2層。但係 B1你都 feel 到咧，其實佢嘅陽光係好充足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天井呢個天井嘅設計。圍合式嘅天井，然後四邊咧3邊做晒落地玻璃，大家都可以咁樣設計下。如果真係自己攞嚟住咧，喺呢個地下室係好唔錯。我哋睇過好多別墅啦，咁但係好多都係冇到呢個採光井而且呢一個咧好有 feel 嘅。落雨咧，你喺入邊可以睇水簾洞啦。如果唔係落雨晴天，好似而家咁樣擔把遮喺度捉棋又好，喺度燒烤都好，有好多活動可以喺度玩嘅。你估下我依家喺幾樓？應該估唔到嘅，呢度係 B2，即係最下面嗰層。但係點解都係咁光猛呢？亦都係得益於呢個採光井。而呢一個採光井其實喺我哋別墅嘅正門嗰邊嘅。咁其實頭先我哋睇到 B1啦，都有採光井啦。咁佢就錯開晒啲採光井嘅位，咁又唔會影響到上面嘅結構啦。但係你嘅地下室會變到好好用，因為其實以前好多客咧就買過別墅，但係個地下室就係最大嘅詬病，就係因為太暗啦、太潮啦。呢個別墅唔存在嘅，我哋睇埋呢邊層，呢邊依然有個採光井，攝影師可以睇到上面，咁頭先到依家一共俾大家睇到有3個採光井啦，而且每一個嘅位置都唔同，咁就變咗我哋係3個呢個位置咧，全部有採光井，無論 B1、B2，你都係好光猛嘅，咁當然呢種設計咧係比較奢侈噶啦，因為冇做咁多房但係咧你嘅私人空間、會客空間咧，簡直就係 perfect。咁苑子佢下面嘅停車位咧，同其他別墅又唔同啦。因為有啲別墅嘅停車位係飄出去嘅，但係我哋呢邊係縮入嚟嘅。意思係點咧？你可以好似個示範單位咁，兩邊都 design 下，做翻自己中意嘅一個 display 你中意車或者係其他嘅一啲模型全部都可以擺晒喺度。跟住喺呢個門口入去就係我哋嘅 B1 正式入門口位啦。所以其實佢呢個車庫都可以利用埋，係真係好唔錯呢一點。樓梯位、電梯位全部預好晒，咁呢個 lift 咧其實都可以再做大啲，就睇你視乎你呢個樓梯想點樣用啦。咁基本上住得有5層別墅一定要有 lift。咁其實呢個 lift 咧企3個人咧係冇問題嘅，4個人嘅話咧逼逼地。OK， 睇下我哋而家喺3樓3樓又係咩設計咩結構咧 ？OK， 主人房喺3樓，3樓呢邊有一個好大嘅露台位嘅。但係呢度未算係最高層，最高層喺天台即係喺我哋主人房上面仲有一個天台空間。我覺得別墅最重要嘅咧都係講有天有地，成塊地都係你嘅，你成個屋苑嘅頂樓全部空間都係你嘅，呢個先係買別墅最重要一個 point 嚟嘅。仲有一個咧就係要鬥咩咧？鬥邊個送嘅贈送面積多啦。咁我而家嚟到天台位啦，正下方咧就係主人房咁所以其實主人房上面咧亦都有一個咁嘅私人空間啦。咁頭先仲有正下方咧，主人房隔離嗰度仲有一個空間做露台噶嘛，所以其實咧，你如果話贈送面積或者實用面積嚟講，呢度個別墅每一棟都係超過100%噶啦。咁頭先嗰間咧建築面積就3600尺度啦，計埋贈送嘅1500尺，大約咧就去到4000幾5000尺。如果你仲係覺得細咧，我帶你偷偷地望下呢一間點樣先叫係大戶人家？今日呢個大別墅，大家睇下啱唔啱 feel？ 一入門口就係一個前花園好誇張呢個花園。前花園都有足夠嘅空間啦，但係咧重頭戲係後花園走去睇睇先。我試下咁跑一圈要幾耐
嗱，中意運動係嘛？唔好出去跑啊！你就買咗呢個別墅佢，然後喺呢度跑翻2圈夠㗎啦。有幾大咧？你自己嚟量下啦。我已經跑咗2圈，我頂唔順啦。啱先睇完咗我哋嘅園林同埋別墅啦，我哋而家睇下會所。會所咧都係華發自己嘅奧特美集團去運營。咁其實喺停車場入嚟咧，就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健身房啊、泳池、中醫理療室等等啦，所有配套喺埋呢個圈度㗎啦。咁華發苑子除咗園林靚啦，屋已經夠大，同埋別墅夠大啦，佢嘅配套都唔錯嘅。依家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私宴廳。咁如果你有 friend 過嚟，又唔想出酒樓食，有屋企又唔想整咧，可以喺度預約，咁同廚師講好你要食咩菜式，有幾多人，咁提前 book 好位就 OK 啦。基本配套啊，健身房，仲有呢個室內恆溫泳池。各種設備都有齊晒啊！仲有中醫理療室啦。我相信各位都睇過好多種別墅，咁點解今日Tony 要帶你睇呢個華發苑子呢？因為係佢呢種蘇州園林嘅設計呢，喺珠海可以話係獨一無二嘅。最關鍵係佢呢個銀碼係對得住大家嘅，400幾500萬你就可以有一棟咁嘅別墅，旺中帶靜。喺出邊呢就比較嘈啲，入到嚟呢好似去到世外桃源咁樣。你要超市有最高端嘅萬達超市喺度啦，萬達廣場啦。咁如果你要大自然嘅一啲自然景觀，咁出邊就係黃楊河同埋濕地公園啦。其實喺度住真係成個人嘅狀態都唔同嘅。包括我今日過嚟拍片，我都覺得好精神㗎。如果有興趣嘅，嗱嗱聲要阿 Tony 睇下。